咁我見到咧近日咧好多人，即係無論係香港朋友啦，或者係外國嘅，好關注我哋點解香港今時今日都仲會用竹棚，而唔係全面去用金屬棚架去代替呢？咁其實我可以好肯定咁同大家講啦，竹棚並唔係落後，亦都唔係垃圾，佢係蘊含咗好多嘅力學、工藝傳承同埋一個文化喺入邊嘅。其實大家咧都睇到我身後邊咧，其實都仲有好多嘅舊樓嘅，同埋香港地少人多，寸金尺土，你叫佢樓同樓之間嘅距離都係好窄啦。咁其實唔係每一個地方咧都係適合去用金屬棚架嘅。咁其實竹棚咧係好更加適合我哋嘅香港地形同埋一啲樓宇嘅結構嘅。搭棚公司啦，好多公司都係自發性去將啲網全部拆晒落嚟，即係避免市民製造恐慌啦，同埋人心惶惶嘅。喺未完全徹查嘅情況底下呢，咁我見到有啲政府嘅人員啦，就將呢個矛頭咧直指係竹棚嘅，唔好將喺未完全調查晒成件事嘅時候，將所有問題推晒去竹棚，而去加快呢個金屬棚架推動政策咯。咁我覺得係對我哋竹棚係十分唔公平嘅，而我亦都好希望係還我哋竹棚界一個公道咯。